再睇下都係有得賣香喎，咁唔係話唔俾入去燒嘅咩？哦，唔知陰開庫啊，大家都好虔誠啊。咁仲有個摩羅柱嗰度咧，就我哋就唔係蒸好新鮮熱辣蒸魚。既然咁好食，唔好俾佢停啦，我食下呢嚿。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鶴洞地鐵站。咁今日咧，我就會過嚟芳村呢邊，呢段路芳村啊，就過嚟參加呢個叫坑口村嘅生菜會。去坑口村有兩個辦法嘅，第一個咧就係喺鶴洞地鐵站出嚟，另外一個咧就坑口地鐵站出嚟。咁出嚟嘅話咧，其實兩個地鐵站咧都差唔多嘅。平時呢條路咧都已經係好多車㗎啦。時至今日就仲誇張添。生菜會咧，顧名思義咧就係食生菜啊，取個諧音生財咁解。從正月26咧就大開倉庫啊，觀音借庫嘅好日子。咁啊就喺呢度入去嘅。咁啊先頭咧，其實我上嚟望過下㗎啦。因為我係第一年嚟嘅，咁我唔知道有冇㗎嘛。呢度咧就已經寫住㗎啦。3月4號正月24到3月6號正月26為止嘅，就喺呢度入去。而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坑口村啦。咧就會見到有好多市民嚟到呢度觀音借庫啊，買個風車啊，買支旗咁嘅。呢度入嚟咧就坑口村啦，即係我嚟得芳村都唔少啦嚇。但係咧嚟坑口村咧第一次，疫情嘅時候曾經有一次係去過坑口人家飲茶嘅。呢個活動咧最主要咧集中就喺南海啦，同埋廣州嘅芳村附近嘅。咁啊除咗坑口呢度咧，最熱鬧咧就係南海獅山嘅觀瑤啊。據說觀音大士修道期間咧，500個護法羅漢化身和尚喎，咁下凡咧就考驗呢個觀音嘅修行啦。咁去觀音廟就化緣。咁所以咧，等陣我哋最主要去嘅地方咧，就係觀音廟啦。咁觀音咧喺農曆正月26咧大開倉庫俾啲和尚享用齋菜啦。咁啱就係今日啦。先頭咧，我喺地鐵嘅時候咧，亦都見到有好多人攞住啲生菜咁樣行嚟行去，攞住風車嘅。唔知今日會唔會買到生菜咧？你知咧，我哋廣東人咧好信嘅，即係發財啊嘛。咁生財就有咁解啦。嚟坑口村都第一次啊嚇，原來裏邊係咁嘅。咁另外一邊出翻去咧，就可以去翻西朗市場嗰邊咯。又有靚女攞住個風車啦，冇錯，就喺呢度坑口生菜會歡迎你，勁啊嚇！咁每年嘅生菜會咧，附會者即係嚟到嘅人咧，就會喺上邊坐住食生菜啦，仲會唱八音添嘅，應該係廣東音樂吧嚇。咁甚至乎咧仲會演神功戲啊！連單車都唔俾入啊！坑口村生道會行走路線喎，係啊，最緊要咧就係觀音廟啦，係嘛？仲會有坑口市場添。坑口新村。花地大道。所以咧呢個習俗咧足足有300幾年嘅歷史㗎啦。咁建國之後咧，一路到80年代啊，都因為文化大革命嘅原因啦嚇，就停辦咗嘅。咁到80年代開始咧，就重新搞翻。咁但係咧有好多習俗啊，都已經係冇咗㗎啦。但係即便如此都好啦，能夠保留落嚟重新做翻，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於呢邊咧就係居民區賣菜嘅地方嘅啫。下次可以我哋嚟呢個市場行下喎。呢度又有市場嘅。坑口肉菜市場唔使次次去西朗啊嘛。不過其實講翻轉頭啊，西朗市場係真好嘅，即係停車又方便。呢度停車我諗點都唔會夠西朗市場方便啦，係咪？喺我哋大灣區咧，咁我哋係好講改善生活營商賺錢嘅。咁咧生菜會咧或多或少咧都會有少少功利嘅色彩，不過咧就都講明我哋廣東人嚇，即係願意去改善生活就有呢個習俗嘅。就賣緊燒鵝
燒味，一邊就係賣緊呢嗰啲臘鴨啊鴨脖啦嚇，一邊就喺度賣緊風車，一邊咧仲勁喺度賣緊臘腸添。我諗平時咧呢度應該係都會好熱鬧啊！又有警察先生啦，咁啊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啦。勁喎！嗱，就係呢度啦。上邊咧就係嗰啲風車啊，掛晒啲燈嘅。咁佢哋從琴晚開始咧就已經係有活動㗎啦。呢邊啊賣花啊，賣風車嘅，有少少似咧我哋翻到去祖廟附近啊，咁啊行通濟，不過行通濟咧就係正月15啊嚇。咁啊今日咧就嚟觀音借庫啊，咁啊大家借翻多啲翻去咁咪好咯，最緊要有借有還咧，仲會寫住摩羅咁啊，民間相傳咧新婚夫婦咧就去摩羅咁啊，講明咧就觀音咧就會送子添丁㗎啦，勁喎嚇！咁咧其實咧如果講到食咧，最多咧就係攞個生菜就包住啲蜆肉咁嚟食嘅。好多同學仔咧，今日都仲係要翻學㗎。不過放咗學咧，嗱幫阿媽嚟賣風車，即係你話會賺好多，我保證肯定唔會。但係咧都係一個習俗嚟嘅，小朋友咧會永遠記住呢一日㗎。就好似我哋咧喺西湖路附近大嘅咧，都係要去行花街咁咯。同埋咧今日氣温驟降啊，咁啊仲埋個天咧會有少少毛雨啊。咁但係咧大家都係熱情不減。咁我相信咧，琴晚係會更為熱鬧嘅，琴晚就開始㗎啦。今日係正日，咁啊就今朝我都想嚟嘅，不過有事嚟唔到啫。到夜晚黑咧就咁熱鬧，仲有醒獅啊、燒炮仗啊，咁啊大家就去觀音廟嗰度拜觀音咯。我又有得食又寓意好啦。咁小朋友快高長大，認認真真讀書係有咁嘅寓意嘅，係幾好嘅。我哋已經咧見到前邊有香火啦，不過咧即使係城中村都好啊嚇，香火咧係唔可以明火㗎，咁啊即使係呢度亦是如此。賣緊風車同埋嗰啲花寶拜觀音香，我都有得賣香㗎喎。再睇下都係有得賣香喎，咁唔係話唔俾入去燒嘅咩？唔知啊嚇，或者我哋入到去睇下先啦。呢度應該就係，呢度就係入口啦，就係呢度啦，好熱鬧，香火非常非常鼎盛喎。呢度就係生菜會啊，係啊，咁我哋拜拜先，係啊，都係祈個福啦，係咪？祈福國泰民安，大家健健康康咁嘅啫，老少平安呢4個字咧就係為咗今日咧觀音開庫啊，大家都好虔誠啊。咁仲有個摩羅柱嗰度咧，就我哋就唔係好合適嘅，因為嗰度求子啊，係嘛？而且男士應該不太合適嘅。咁同埋見到都係女士入去多噃，係咪咧？呢個活動咧係會應該係會延續到今晚嘅。我哋係喺附近兜下行下，嗰個方向係出口，我哋會喺呢個方向行下過去啊，趁下熱鬧，睇下有冇啲咩有當地特色嘅活動睇下啦。如果咁啱遇上燒炮仗、醒獅，話唔定都有嘅喎，係嘛？大家好熱鬧啊，真係！觀音開庫，福澤萬民。嗱呢度又可以過去，係呢度真係熱鬧啊！我哋喺呢度過去行下添，冇香燭賣啦。咁平時觀音廟都喺度嘅，咁虔誠嘅善男信女咧都可以過嚟拜一拜觀音，祈一祈福。出翻去啦！
受歐不得封建迷信活動，現場未經剪毛，另外咧唔買歸唔買啦，我哋聽見咧風車都只係需要10蚊一個嘅啫。啲村民就喺度搞緊啲生菜，一袋一袋咁樣，大家係領個福氣，幾好啊！同埋呢棵古樹勁喎，你睇呢棵古樹，村口棵古樹先至最犀利啊！嗰啲生菜擺晒喺棵古樹下邊，係啊！而且搞呢啲都係應該揾啲長者嚟㗎，係嘛？喺芳村咧係會有好多啲村啊、城中村嘅，咁佢哋咧都會保留住好多習俗。咁但係咧隨住城市嘅發展啊一來佢哋又變成一啲工廠啦，譬如話以前最出名嘅廣船啦。但係而家咧廣船都搬走咗啦，就變咗一個好大嘅樓盤啦。咁咧我哋就會喺外邊遙望下對面而家廣船嗰度變成咩樣咯。上邊啲燈真係好靚啊！係廣船廣鋼啦，廣鋼係嘅。我啱先講咗廣船添啊，係廣鋼。我更正翻，所有都係啊，廣鋼即係生產鋼材嘅地方啦。咁再回顧翻我哋再早前幾集咧，咪去工業大道北嘅，其實咧成條工業大道連到嚟呢度啊嚇，就係整個廣州嗰啲工業嘅一條主幹道啊，咁但係因為隨住城市嘅發展咧，佢哋又要遷走㗎喎，因為咧始終重工業一定係唔環保㗎，係冇可能話好環保㗎嘛，好難㗎。咁佢哋已經搬走咗，有啲又變成等陣我哋可能會見到嘅樓盤啦。咁為咗呢個廣州啊，為咗呢個環保咧，係付出咗好多好多，犧牲咗好多嘅。咁環境好，大家生活就自然好啦，係咪？健康亦都會好咯。禁止焚燒各種紙製製品，50厘米食1厘米。佢有人交市場。呢仲要5蚊嘅，真係唔貴嘅嚇，幾好。呢度又有生菜賣嘅，不過仲有而家咧已經變成一個美食嘅集市添啊！賣燈籠，有啲咧又喺度賣下啲飲品，腸仔嘅賣章魚小丸子啊，咁咪好咯，係咪先？係啊，因為有好嘢食咧，先至吸引到人嚟噶嘛。喂，呢邊啊賣仲話賣埋棉花糖添喎，同埋咧上邊呢個風車陣啊，一樣都仲係咁靚㗎。咁原先咧我哋諗住出翻去外邊學董嗰度嘅，但係咧諗下都係算啦，行翻呢邊好啲。至於嗰啲樓盤咧，得閒再睇嘅啫嘛。仲有獅子仔添喎，擺架車度28哦。而家咧已經開始落起毛毛細雨啊，但係即便如此咧，大家熱情都不減啊。咁啊係又唔係話好大雨，對面呢度仲勁，見者發財添，仲買埋發財樹喎嚇！小朋友咧過嚟啊買個缽仔糕食。好香㗎，你就話好清㗎，我細隻陪我睇下先得屌啦。真熱鬧喎嚇！平時咧賣日用百貨、賣手提電話鋪頭咧，而家都已經變成賣風車啦。咁啊呢邊咧就係華輝拉腸啊！大家入去揾好嘢食喎，食華輝拉腸都好啊！廣州人咧真係求財求得嚟財咧，最緊要係咩？就係有啖好食，最緊要有好嘢食。講句經典啊！呢個觀音啊，照遠唔照近啊！照遠唔照近。遠嚟嘅人哦，明白明白。我哋喺度住都明白。啱先咧有個靚女，佢話係本地居民嚟嘅，佢就話俾我聽，觀音照遠唔照近，原來係咁嘅。屙就得啦。真
真係熱鬧喎，有賣啊美慶坊嗰啲燈籠仔啦，有啲地產中介啊，應該係鋪頭私人老細啊，帶啲員工過嚟祈下福啦。咁啊，平時呢度應該都幾熱鬧嘅喎，即係就算係冇話今日咁喜慶都好啦，平時應該都係好熱鬧嘅。嗱，呢度全部都變成呢啲美食啦，烤肉啊、雞翅包飯啊咁樣樣咯嚇。邊啊仲賣緊打糕添啊！呢度啊打糕啊，即係嗰啲其實糯米糕糯米糕30蚊一斤。仲有雞蛋仔賣添，仲有爆漿雞蛋仔，又或者鮮榨嘅果汁啦，乜嘢啊？健康啊，橙汁15蚊一杯，狗咧都嚟趁熱鬧喎嚇！巴西烤腸，现做现卖的平糖菠萝，买2串送1串。生菜會咧，基本上我哋已經睇過啦。咁咧，亦都係時候去揾嘢食啦。咁喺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坑口人家。不過咧，好可能今日未必有位嘅。仲有玫瑰花賣喎，8蚊一把，同埋全部都係風車，好多好多風車。因為有啲小朋友咧放學啊掟公仔啦，最原始掟公仔嘅玩意啦。少喎，呢度仲有咧現場整呢啲啊，我哋去趁墟啊有時會見到，但係佢會好嘈嘅咯。呢啲係整米通啊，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咁大個米通就咁整出嚟嘅啦。咧睇人爆米花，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咧？即係喺一個爐度一路熱，跟住嘣一聲爆炸，咁咧嗰啲就有好多爆米花噶啦。呢個咧仲係熱噶噃，嗱就係咁啊一條棍，一條蔗咁噶咯。熱㗎仲係啊，啱啱整出嚟嘅，買咗半斤，好脆啊，幾好。我哋買咗9蚊。人走好，咁我哋咧就去嗰度睇過，就好似冇位啊。而家我哋出翻去學董嗰邊，咁啊睇下嗰邊餐廳似乎多啲，再唔係咧坐2個地鐵站再去食都冇問題嘅。咁啊同時又可以再睇多次，會唔會入夜之後更為熱鬧啦？呢度又有啲村民自己製嘅小食㗎喎，究竟係賣咩嘅咧？唔知啊，我買豬紅2蚊一份啊！哦，咁樣嘅，收工啦，收工啦！嗱呢度咧仲有慈菇賣添，好意頭嘅。咧我哋咪去祈福嘅，咁咧就買咗啲香燭，咁咧嗰啲香咧亦都唔貴，5蚊就淨係收。就蠟燭咧2支啊，1支一對啦嚇，淨係3蚊嘅。咁啊唔會話趁住歡喜嘅日子啊，飛禽大咬，其實都幾好有趣啊！超市做埋呢啲生意，3蚊8一對生菜啊，仲有個利是封添嘅喎，大吉大利。上邊嘅利是封咧係益力多嘅，呢度咧突然間又覺得應該係可以買啲蔬菜翻屋企嘅，買啲水果啊、番薯咁嘅。呢個係1蚊9毫8一斤。咁咧我之前成日講話，我哋會好中意去買嗰啲小超市。如果係買好多嗰種咧，就呢度係唔夠種類唔夠多嘅。咁但係如果淨係買一棵菜啊、番薯啊、簡單嘅水果咁咧，其實呢度都可以嘅。甚至乎仲有呢個起碼釋迦果，趁住今日好日子吧。嗱呢度有好多水果賣啊，青棗啊幾靚添，啲青棗仲有呢個脆柿7蚊一斤，仲有生菜啊，呢度又有啊，2蚊6毫8一斤，就冇利是封嘅。
番茄啊，各種都有㗎咋。係夏天先會見到嘅青瓜，而家都有啦，4蚊應該海南島嘅啫，我估或者雲南應該係㗎。真係買咗2袋餸喎，原來呢個係世紀環年嚟嘅，呢袋番薯係4蚊4，仲有袋番茄3蚊8。買完餸嘅我哋咧，咁啊直行翻出去學董嗰個方向啦，咁啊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就到㗎啦。沿路咧都係好熱鬧咁啊，但係咧就冇去出翻去芳村坑口嗰邊就咁墟冚嘅，因為嗰邊係多小食啦。呢度咧就小食就少啲，都係行人居多。通往學董呢條路上邊咧，都好熱鬧㗎喎。嗱，又有好多呢啲鋪頭，先頭我哋經過㗎啦。小朋友好開心，我哋先頭見到啲小朋友買嗰個蜜雪冰城好開心嘅。今日凍咗咁多都要買。係啊，呢度又賣涼拌辣菜，可能係外來人口比較多啊。麻辣涼拌菜我哋好少買呢啲嘅。呢就係我哋平時好中意食嘅斬料啦，西環尾斬嘅大嚿叉燒，又賣毛巾10蚊3條，仲可以坐住食添嘅喎。燒臘快餐8折啊！呢度就係學平小區啊，芳村疫情最嚴重嘅地方啊，係啊，學平小區對面就係港鋼而家叫做咩話？花灣1號好似係叫做好高好高，係啊，好高啊！喺芳村嚟講咧，呢度都算芳村佢都算係唔好講數一數二但係都算係好貴嗰種。咁你話講到貴就永遠都係江邊嗰啲最貴嘅一定係咁嘅啦。而家起緊嗰度啊。係啦。咁呢度咧就望唔到江咯，但係就闊落啲咯，同埋地方大啲啦，係啊。地鐵都到過條馬路咯，夜越多人，勁啊！呢度地鐵站嘅入口咧就喺呢度嚟㗎啦，咁好多人咧可能等啲小朋友放學咁過嚟祈個福咁樣咯因為佢又唔需要話好似花市咁樣兜入到嚟上柱鄉一出嚟，如果快手嘅半個鐘頭搞掂㗎啦借庫觀音借庫牛子係啊，送子冇錯。頭所講咧，以前港鋼咁依家咧變成一個大型嘅樓盤咧，就係面前呢度啦。哇！嗰啲樓幾高到，你數唔數到有幾多？應該冇啦，100層，起碼50層。因為我以前做過工咧，62層樓最高，呢啲真係差唔多有咁然之後價格係咁嘅，呢度其實都4萬，我見到最平港鋼新城，有啲仲要5萬添，3萬都有，3萬9我見到係最平嘅，係咪？呢個係咪港鋼花城係啊，中海花灣1號佢叫做，咁而且入手價咧都唔平㗎，大家睇見起碼都要300萬啦呢個，而且咧佢呢度係冇新樓盤2019年進攻啦嘛，係咪？咁已經賣得7,700啦。裏面就地鐵，佢有2條地鐵，一條沙涌，一條係一條叫做學董，一條叫沙涌嘅地鐵站咁咯。為咗佢個樓盤而開嘅，我覺得。可能係講佛笑。咁有時候我哋如果去西朗市場買嘢咧，喺前面。係啦，就喺嗰個口嗰度轉個彎咁喺呢度上學董係冇錯，上學董橋嘅。呢度幾好住得，不過就如果唔中意住得太高，就唔中意咯。係啊，如果唔怕高嘅咧，其實都幾好嘅。我就怕高。我哋又翻嚟地鐵站呢邊咧，咁對面又有嘢食啦，鴻福宴酒家。呢度上去咧，仲有個叫做媽子靚湯嘅。呢度往前行咧，就仲會有一個我哋平時揸車經過，次經過都同老婆講話，喂，不如下次試下呢間啊咁，因為揸車就唔係好方便嘅可能今日會試下，我覺得前邊嗰間睇下好唔好啲，因為而家咧都已經落起毛細雨，對面嗰間可能未必去啦，係嘛？
睇下前邊嗰間同埋媽子靚湯2選1啦。魚生嘅觀眾咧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喎，19蚊8一斤喎，嗰度寫住僅限大廳喎。咁佢應該係成條魚稱就冇得話淨係要1斤嘅。咁啊一條魚稱完之後啊，包埋啲配料咁啊，我估㗎嚇。而家都已經好多咧係自養㗎，咁咧係食得嘅嚇。103路巴士嚟到呢度啊，人民路一路開嚟到呢度啊。咁啊，洪德路咁樣轉，其實過嚟好快嘅啫。你入嚟呢度裏邊食飯咧，因為咧個天氣已經落起毛毛細雨啦，咁啊要快手啲啊。咁喺呢度食嘢都好嘅，因為呢度餐廳咧，去地鐵站咧就一步之遙嘅啫。喺嗰度就係地鐵站學董地鐵站啦。咁我諗都唔使同大家講交通路線啦，嗬。學董地鐵站B 出口或者 C 出口都得嘅。奇賢酒家裝修幾靚下嘅喎，好似係咯。我哋原先咧以為係嗰啲環境比較一般啊，好大眾化嗰啲飯店嚟嘅。而家咁樣睇唔係喎，入去揾位啦，應該有位啊！我哋咁早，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咁原來咧已經開始迎客㗎啦，到大台亦都有細台。咁咧我哋咧2個人霸張6人台咧，2個人咧霸張6人台咧，阿部長哥哥都冇乜意見啦。果然係夠氣派啊！咁嗱，大家睇見我今日咧，我好少着呢隻顏色嘅衫嘅，咁啊應接翻今日嘅生菜會，着到青 BB 啊嘛。燒雞係咪要食㗎？奇賢酒家啊，啱先問阿部長哥哥，開咗7年之久㗎啦。咁啊，姐姐黃鱔糕68蚊一例，叫招牌必點喎。咁我係想食燒雞嘅。嗱喺門口見到嗰個燒雞咧，好似幾好喎。咁同埋咧。我哋黎芳村食嘢好少會有咁好嘅環境嘅。仲有鐵板菜啦，姐大腸啦，呢個係姐煲停壽啊，姐牛蛙啦，生腸啦，八爪魚一應俱全。呢個好食啊，豬肚68蚊一煲，係又仲有呢個咕嚕肉啦嚇。咁啊呢邊就係一啲大盤菜啊，哇幾勁！嗰啲魚啊、蝦蟹啊一煲過。啊呢個咧係大餐牌啦，咁啊嗱松子魚都有啊，咁啊有按份嘅或者按條嘅，88蚊一條。呢邊咧就燒鵝68蚊一例。咁啊至於呢度就牛肋骨，哇168蚊一條喎。呢啲餸酒好啊，仲有呢個手揸骨，我想試下手揸骨啫。但係如果手揸骨就冇理由要燒雞嘅啦。好矛盾啊啦！乳鴿36蚊一隻，咁啊仲有啲涼拌菜啦、湯啦，呢啲跳過啦。因為咧，我想食嘅咧喺後邊，仲有黃花魚啦，38蚊一條，我都係想食嘅。同埋咧呢個整得幾靚，蒜香骨拼椰汁卷78蚊一例。咁啊魚我唔食啊，反而嗰個手揸骨或者手揸羊。食唔食特價？呢啲啊？好啊，仲有特價菜添啊！哦，海鮮啊嘛。喺度睇緊特價菜嘅時候，我又繼續睇呢個啦。嗱，仲有啊呢啲小菜有啊52蚊一例，菜心炒燒肉雞或者第二樣啊蒸魚頭啊又得㗎，係嘛？好多選擇。呢個特價菜啊，29蚊蒸雙丸，即係牛肉丸、豬肉丸㗎噃。咁同埋咧仲有魚頭添，我想試下魚頭啫。係啊，咖喱蝦都有喎，同埋呢個馬友魚蒸肉餅，哇，好多選擇喎。嗱後邊咧我唔一一細數啦嚇，啱啱蒸好新鮮熱辣蒸魚頭，試下先邊嚿最好食？魚膠最好食係嘛？哇，係咪啊？好食。睇下先，首先咧講清楚，我並唔係一個喜歡食魚頭嘅人嚟嘅。我中意食啊！係啊，但係老婆咧就好中意食，但係咁啊蒸得靚嘅咧就一定都會食嘅。嗱好多嘢都係咁嘅啊，譬如碌鵝咁啊，自己屋企蒸唔到咁靚。酒樓嗰個爐又夠熱，咁啊啲魚咧食起身又滑啲，嗰啲調味豆豉又特別香。啱我食咗一嚿，非常好味，唔會太鹹，一切都好好。與此同時咧，燒雞都到咗嚟，呢個係特價嚟嘅，特價燒雞一隻啊，唔係一例。係一隻，咁啊仲有一個泰汁裝到滿嘅泰汁，與此同時仲有一個豆苗，呢個應該係咪叫豆苗啊？係啊，上湯豆苗，身體健康啊！魚頭好食係嘛？
調味靚。係啊，個調味好好，有啲酒香味，嗰啲豆豉咧又唔會話太鹹太苦，有啲苦啊，呢個絕對唔會。喺呢個時候咧就要白飯啦，好唔該你。飯嘅菜咧就要有味嘅，佢唔算濃味啊，但係咧配埋白飯都好好。調味真係好喎。你又自己冇辦法調。自己調唔到。啲師傅先。同埋佢又會剁得夠碎。好食。係啊，我哋好少點啲味餸，老婆好中意。喺屋企整㗎。整唔到正。係啦，係啊，我正想講喺屋企整咧就會腥嘅，所以咧好少喺屋企食嘅。好似呢啲咁樣樣咧，梗係好食啦，係咪？再點啲汁。好鬼腥。咧骨已經算多，我先頭食呢個咧一嚿大骨，哇！啜擺落個口度，慢慢啜，慢慢啜，有肉又有嗰啲豉汁，冇點錯啊，冇嚟錯啊！我哋咧上嚟呢個飯店已經好耐嘅啦，每一次揸車經我都話，下次一定要去試，下次一定要去試。咁啊，永遠都係因為揸車真係好難㗎，因為如果要嚟咧，我哋要喺橋底繞個圈，好煩嘅，學懂橋底兜個圈咁咯。要喺學懂橋底兜翻過嚟嘅。係啊，咁啊趁住今次有機會，今次試到好嘢。中意食魚嘅觀眾咧，應該對呢嚿喜唔喜歡咧？可能未必會喜歡呢嚿。中意食魚頭嘅觀眾可能中意呢嚿多啲。唔好見咁樣樣啊，好食嘅。我再要多嚿先，試下呢個部位啊！一定要再點下啲汁嘅。嗰啲汁咧唔好見佢咁喎，其實咧唔會話好油膩嘅呢個，係嘛？老婆咧喺度試緊燒雞，佢話呢個價錢好抵食啊嘛，性價比好高，即係決定攞少少飯去撈下呢啲汁，咁樣咧就仲好味。其實咧，我細個咧係好憎食嗰啲豆豉啊，同埋麵豉的東西啊，因為咧即係屋企人可能唔係好識處理啦嚇，佢會好大份啊，即係搭住咁樣樣啊，好討厭嗰種感覺嘅。佢呢度咧中得夠碎一食埋落去咧，唔會話搞到好似突然間好鹹突然間又好油嗰種感覺咯。哇！呢度真係絲勁啊！好食啊，真係。係啊，啲味道幾好啊。個調味啊，係。而家呢個時間咧，咁啊已經係過咗6點鐘㗎啦。個餐廳咧人係越嚟越多喎，我哋都算好彩嘅。如果唔係落雨嘅話咧，其實我哋仲會喺附近行下嘅。咁就話揾唔到靚位啦咩？可能好多街坊咧都係啱啱去完生菜會咁啊，過嚟食翻餐好嘅。嘢味嗱，魚頭係試過啦，接落嚟喺度燒雞。咁我咧就先食我最愛嗰啲部位先，即係雞胸啦嚇。哇！你睇呢啲排到不得之了㗎啦啊！如果係快餐店嗰啲，咁呢度又係點咧？老婆就形容為好似喺度食緊乳鴿咁，係嘛？絕對唔會好鹹嘅喎，嫩嘅喎，5口肉都得嘅喎嚇。同埋又唔算好肥嘅喎。嗰個皮先至係最精彩，呢部分已經算小皮嘅，嗰啲皮又脆卜卜，又多汁嘅喎，唔好柴嘅喎，係咯，唔好柴嘅喎。呢個啊，師傅又簡單醃過下，有少少味雞肉，但係唔算好鹹。同埋咧，我之前都講過，一啲新鮮嘅雞咧，佢係會有少量嘅發酸啊，但係就唔係好重嘅。而雞咧夠新鮮啊！幾好呢度，真係幾好。嗱，呢嚿啊精彩啊！先頭老婆試過，佢話好似食緊乳鴿咁嘅，呢度仲有生菜包啊，係咪？上年今年冇，咁啊可惜啲啊。啱先我睇過嘅係冇嘅。嗱，呢嚿已經俾我咬過啊，另外一邊有皮，有少量嘅肥膏，好 juicy 嘅。果然嗱，雞胸肉咧。冇肥膏咧，正常嘅啊，同埋冇咁多油脂嗰種感覺嘅，但個皮都係脆，呢個啊更加豐富添，真係好啊！諗唔到咧，特價咧都可以有咁嘅出品喎。
等我再揀多另外一個部位先，揀隻呢個啊，呢個試下，呢個應該會好脆雞脆嘅。係啊，呢個部位應該係好脆嘅。咧有啲火又控制得唔好嘅，呢個部位咧攞手啦嚇，係會好發硬嘅。睇下呢度會唔會啊？就係呢嚿啦。咁啊呢邊俾我咬過，好腍一樣係，好嫩嗰隻雞。咁有發硬嗰啲咧，食起身好似咬緊骨咁嘅，完全冇呢種情況。隻雞真係好嫩。佢係特價68蚊，係。既然咁好食，唔好俾佢停啦。我食下呢嚿雞髀，下邊呢度咧留翻俾個女。雞髀好食啊，同埋咧點啲泰汁會更好、更清新。但係咧就算唔點都好啦，佢又唔會話好油膩嘅。好難得咧，咁嫩嘅雞肉咧都可以冇咁多肥膏，唔會咁油。呢個都好食。係，好嫩，真係好。我哋食過好多地方唔同嘅出品嘅燒雞，唔係度度都咁好食嘅，或多或少咧都會有一啲小缺陷。呢度咧雖然未知道話完美，冇得講完美嘅，但係都已經係接近我食過嘅裏邊咧，係算係比較上乘㗎啦。金記，芳村金記。芳村又係芳村。但係咁喎，金記冇呢度坐得咁舒服喎。呢度係幾乎可以講係我嚟到芳村食嘢嚇，呢度算數一數二咁舒服㗎啦，真係嘅，絕對唔會話你哋結業啊，應該重新裝修過。未知啊。芳村食飯平啊平，竹溪都可以嘅，係啦。呢度啊再光猛啲就冇寶墨園咁大，係啦，城苑嗰幾間咯，只有就係。我真係中意食嘅，因為我女咧睇怕都唔會食呢個，我幫佢食晒啊！我知道啊，我以前食嗰啲咧唔係魚頭整得唔好，亦都唔係我唔中意食魚頭，而係嗰啲豉汁啊處理得唔好，呢度處理得好好。喺屋企食，阿爺煮嗰啲啊，就係因為比較腥啊，自己整唔識啊。係啊，下次可以再試啊。顛覆你對煎魚頭嗰種感覺。但係我好，接落嚟咧，由於食得肉太多啦，係需要食啲蔬菜嘅嚇。夾落去。夾落去啊！食多啲，呢啲係豆苗係嘛？咩豆苗啊？荷蘭豆苗。荷蘭豆呢個。估嘅啫，唔知係咪。我用過豆。好啦。夾啲先咯。夠啦，嚟到而家6點半都未夠，餐廳咧7-8成嘅上座率啦，真係犀利啊！係啊，今日仲要係唔係？可能今日因為沙咀，因為我哋見到有好多小朋友咧，攞住風車嚟嘅。廣州嗰啲餐廳都係咁樣。你睇我哋上次珠海斗門真係。係啊。3圍坐嘅咋。我哋上次去斗門食嗰個雞，其實佢出品都幾好嘅，得3張台，係有客人嘅啫。因為你畢竟省城嘅都係嗰度。係。呢度有近地鐵站，附近又有大嘅樓盤。珠海斗門下邊，行街同你北京路嘅步行街都唔同啦。唔同，根本兩回事。係啊，咁同埋早幾排去東莞嘅嗰日，仲要已經星期日嚟嘅，仲要係睇黃花風鈴木嘅。其實夜晚呢一條街冇乜人，個個都係揸車。澳門多人。飽啦，最終埋單咧係呢個數168蚊，意頭非常之好啊！咁咧，而且仲有係要有一份攞翻俾個女食嘅喎。大家再睇下餐廳嘅環境啊！而家咧已經係過咗6點半㗎啦，咁啊上座率真係幾高喎，係咪？原來呢度仲有早茶係喎，下次可以過嚟試下。佢唔係7點到9點半只限大廳。佢係有啲10蚊咯。次日特價嗰種，咁應該出品都唔錯嘅，因為啱先我哋喺度食飯咧，都覺得啊真係幾好啊嚇！選擇又夠多，就算嗰個手抓骨咧，即係燒骨啦，呢個我都想食嘅。呢個啊68蚊嗰隻杏花雞。哦，68蚊杏花雞。杏花雞平時喺嗰個勝記啊，最貴係杏花。斬料。係，即係靚雞咯。係。豉汁蒸魚頭都係廚師推薦嘅，咁啊好多嘢食啊，沙姜豬手，有個小區喺度咁樣，啲老街坊喺度嚟幫襯，
梗係好食啦。之前咧曾經去過沙涌站出嚟咁樣去裏邊小區行嘅。好老實講啊，嗰邊真係冇呢啲園咁熱鬧。呢度咧熱鬧得多，又一樣係咁近地鐵站嘅啫嘛，好似爭一個站啊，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呢度咧就係港船嗰啲，港船嗰啲社區。港鋼咁啊，跟住嗰啲廠房咪起晒，就變晒起晒屋啦。山頂。係啊，即係佢呢度係比較高嘅。地勢比較高。地勢比較高，所以叫山頂。附近有2間名校。有一個叫真光，一個叫培英。係啦，先頭我哋都想去，不過落雨，好彩冇去啫。去完翻嚟位都冇啊，可能啊，又落雨咧嚇。同埋咧，最緊要樣嘢咧就係肚餓，嗰個下次再睇得嘅啫。係啊。真光。總校喺呢度啊。係啦，總校培英。我哋咧就嚟今晚就係嚟呢個奇賢酒家啦。咁啊，面前呢條路咧，咁啊一路上就去學董橋嘅。咩啊？未收工啊嘛，人哋要翻工噶嘛，唔係點供樓啊？4萬蚊1平方米喎，3字頭都冇啊！對面就講舊屋，嗱全部都係好似我先頭所講咧，嗰啲以前重工業船啊、鋼材啊最重㗎啦嚇。一係咧就喺沙園，一係就呢度，因為呢度。其實呢度同沙園差1個站嘅啫。係啦，我哋應該係去沙園坐車轉翻去會好啲喎。啊，咁啊，如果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先頭嘅坑口村咯。呢度有停車場，係啊，食飯仲可以喺度停車㗎，幾好啊，真係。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呢度咧就係學董站。咁如果喜歡唔喜歡喺市區老城區嗰啲咧逼逼夾夾咧，其實呢度都幾好啊嚇。B 入口，呢度都係老城區，唔係我講最老嗰啲珠江河兩岸，係珠江河兩岸。村啊多好嘢食啊！我哋又發掘到一家啦。咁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咧。我哋坐地鐵翻屋企，應該係學董轉沙園轉8號線，去到西場再西村再轉5號線，咁就最方便啦。下集見啦，拜拜。